係喎，我而家先覺喎，係斜喎，啲斜路嚟喎，以前唔覺喎，係有個 cam 喺度睇住個比例先至知斜。呢個就係兔仔危坐嘅證據啊！800蚊學費啊！企跳啊，係啊！開到幾點？開一陣咯，唔夠啊！佢有條繩，佢有幾條鋼纜勾住啊，暫時安全。